你度得過分，你唔係冇錢啦，係大把錢。根本上講句唔好聽嘅，你10年8年都使唔晒，又有租金，又話的士咩又咩，幾千萬身家講句唔好聽嘅，即係唔係話，即係你揾都唔係話，即係你唔係冇收入，雖然你而家冇收入，咁咪大把。咩冇收入啊？即係先係咁講，即係你兩公婆冇做嘢都仲係大把錢，過咩？係咪先？佢又好在自己有望仔望女俾就唔使諗㗎啦，一定冇得俾佢㗎。所以佢個女好大方㗎啦，俾100蚊利是我哋，係啊，俾要本嘅抽。所以琴晚俾咗個鐘，俾佢都俾咗阿妹啊。係咩？佢話做咩俾我咁啊？我話你對我好咯。你好。係啊，佢個女好大方㗎啦，佢個老豆老母都唔會俾100蚊利是應該佢啊。係唔知佢啊係。俾100蚊利是100蚊一封啊！要本嘅抽都分又ขึ้น咁นี่兩封嘅時100蚊到我哋咁多個人喎。仲要俾埋佢哋喎，係 hello 咯。 hello 係啦，佢之前話俾埋阿廖嘅，我話後尾我第二年要咗一年，後尾我話唔使啦，你唔使俾你廖啦。交嘅，我覺得人哋阿妹。阿妹係識做啲嘅，唔係阿妹佢又買嗰啲咧。根本就唔係阿妹，根本就人哋阿文，我覺得決定都係啱佢哋嘅。娶咗你個女去英國，我覺得係佢知道佢啊，決定係啱嘅，因為之前同佢傾偈啦，佢幾個朋友去咗蘭州，問佢我去咗2、3次英國係探路，適唔適合咧，同埋咩？舊年去一次，今年去一次嘛。做咩？佢啱翻嚟2個禮拜，我係啊，啱啱翻嚟。去啊！即係探曼城嗰邊，曼城咪啲即係曼城嗰附近啦，佢好似話。佢話好少去倫敦嘅嗰個消費貴，佢去都係佢朋友喺嗰邊個做咩啊？一係做貨裝，一係做揸的士揸車，個都揾到食到過香港。我覺得啱嘅，為自己將來打算，唔係為仔女。為個仔。為仔唔係為仔，係根本上兩公婆覺得適合嘅，唔使理老豆老母咁啱先。使咩？佢又都唔使你理，佢又都冇本事理佢。咁我娶你個女啫，唔使你。佢有，佢唔會益佢嘅。即係嗰啲。人哋個味蕾砌家都知嘅，唔知係點會同大次次上食嘅都炆埋花膠、冬菇、海參一大煲拎上去，就咪有嘢食啊！我哋啊，如果佢唔拎嘅上去冇嘢食㗎。My grandma 係知佢度㗎啦，唉。ภาษากวางตุ้ง啊你度咪同你嗰啲朋友嘅踩單車啊，嗰啲 A A 制啫嘛。咪嗰啲 A 係咯，嗰啲佢人哋唔請佢，佢唔請人㗎。咁琴晚唔孭仔，係咯。聲都冇，完全冇講嗰句説話。我哋去買單完全冇表情啊。乜都冇㗎。如果我咩咧都唔係頂你嚟，佢話我幫補啲啦，或者咩大家咁多人咯。咪 น้อง 咯 ครับน้อง你話我唔，你個講佢話唔使啊，我想講唔緊要咁講句説話，根本上冇咁而好似應該嘅，應該請佢㗎阿媽。呢個説話應該請佢嘅。係啦，佢都係覺得。你話400幾蚊，唔係應該大咗4000幾？ผมเล่น TikTok ไม่ได้นะทุกคนอยู่นี่ 幾錢一晚？4000幾 เดี๋ยว 啦。 กลับไปไม่ค่อยได้เล่นนะครับ 一定嗰樣，因為龍蝦有乳豬。所以唔去係正確嘅，不是路 I cannot play 阿媽話算啦，咁亂咁多年一次，唔係咁多年一次就次。咁費事勞氣嘛，勞氣嗰個阿黎啊，爛廚房冇錢整走嚟請人哋食唔係廚嘢。房，廁所。都冇錢整走嚟請人食嘢，攞幾錢？你嗰4000幾蚊用呢幾日唔知幾好用，冇飯食啊，係咪先？最衰係我本身係諗住2000幾蚊坐廳，咪又要加多。係啦，我喺個頂時千幾蚊啫嘛，後尾即係又要補尾即係長咯。係你啊！咁諗住係啦，我都係㗎，係啊。唔關事嘅，唔關事。咁諗住坐得咩啲咁啊，又可以。而家俾翻2000蚊我，唔關事。關你咩事啊？我又睇唔過眼啦。睇唔過眼，你睇唔過咪俾翻我高啦，得唔得？已經俾咗啦，已經俾咗啦。你捧你嘅 friend 場，就要你阿哥撐你捧你嘅 friend 場。嗱，咁啊食得好啲美姐都好嘅，美姐都好嘅，我哥真係。願意㗎嘛，係咪先？我哥係願意。我哥願意㗎。哇！就呢個點嘅叫？唔係咁，我初頭諗住同佢有一半嘅，但前一晚食咗嗰餐咁貴，我就梗係唔咩啦，大佬。係啊，我初頭諗住同佢出一半嘅。呢個景真係唔錯嘅呢度啊！點不知香港啲水食下邊咁樣。係啊，之前人驚係嘛？驚驚啊！冇有冇有。 น้องบอกน้องกลัว 邊個？唔好麻麻啦。我唔睇佢就唔使驚。
誒同撚啊英雄棍呢？海洋公園嗰隻有樣嘢咧，佢喐啊！英雄棍呢就知啦。我唔做啊，大佬海洋公園我搭火車好過啊！我都唔去。有火車㗎嘛而 มี 家 แผ่นดินไหวนะครับ 有坐火車過 佢唔係海洋公園，佢迪士尼啊佢。佢本朝佢想去，我唔使去做咩使？ ไม่ family 貴到死幾百蚊一張飛。兩間都要㗎啦，迪士尼唔使啊？我見你頭先阿沙話612啊，唔係500幾蚊一張添。都去唔去啦？依家諗緊咧。啊，唔知去唔去啊？未買係嘛？未買啊！未買啊！諗 มิ 緊 ชิติ 係 มา 個 บอกว่า 貴 เพชรดาสาว 就 ห้าวสวย 我就一定唔可以同我拋嘅，佢都唔覺得佢4個㗎咋，4個都2000幾啊大佬。2100幾。咩啊？6、4、24嗰個名368，跟住你個女。บ๊ายบายเจอกันใหม่